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次李小姐帶大家嚟到係啟悅苑、啟欣苑同啟怡苑同一戶型嘅單位嚟嘅。咁你想知唔知道呢個係498尺？你哋所講啟欣、啟悅、啟盈苑嘅所有單位嘅尺寸呢？咁我可以逐一分解俾你聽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嚟到呢係做咗一個3房單位啦。咁都係你哋嘅所有嘅尺寸啦，498尺左右嘅單位嚟嘅。咁有2房間隔嘅，有3房嘅。咁我今日呢個就3房間隔。咁我哋首先呢入門口位，第一可以揼一個先睇下先。咁我哋門口一入個門口嘅位置啦，就獅子櫃同電視櫃嘅位置啦，就正常啦。頭先我企個位就係獅子櫃位啦。咁呢個係電視櫃位嚟嘅，電視櫃位後邊呢個呢，就連貫到廁所後邊呢個牆身呢個位置。咁呢個房後邊係有9尺乘7尺嘅位置嘅。咁我哋推開呢個門睇下先。咁呢個門我哋做咗隱形門㗎。推開呢個9尺乘7尺嘅單位，啟盈、啟欣、啟悅苑所有嘅尺寸呢個位置係2.88米，即係相當於9尺嘅尺寸啦，長度啦，闊就7尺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做咗衣櫃套裝、書台套裝同埋一套4尺床嘅套裝嘅。咁呢個套裝床呢，床尾後邊做咗一個玻璃飾櫃嘅。咁呢個玻璃飾櫃可以開燈先，係啦，呢度做咗燈嘅，後邊可以擺翻figure嘅，因為呢個比較因人而異嚇。呢個係做咗個飾物櫃同個 figure 櫃仔嚟嘅。咁我睇翻呢個門，完全係做咗隱形門啦。咁頭先我講嘅位置就係呢度啦，其中一個房嚟咯喎，廳呢個位置啦喎。都係嗰句，你哋3個屋苑都係差唔多尺寸嘅呢個。咁呢個尺寸呢，就大概長度就有20尺啦，咁個闊度都係8尺左右嘅。咁你既然可以做3房，亦都可以喺個廳呢個位置轉個身過嚟呢邊，後邊玻璃門呢個位置啦。咦？呢度做埋個飾櫃間咗房啊嚇，收藏嘅位嘅。咁呢個玻璃門後邊就做咗磨砂㗎啦，呢個啦。咁呢個後邊嘅房嘅尺寸係用咗8尺乘咗6尺半嘅尺寸去做咗一個房嘅，其中做咗一張4尺床啦。咁另外4尺床之餘，後邊個位置啦，轉過去近窗個位置，書台書架連貫埋衣櫃一套過嘅。咁呢個房就用咗個尺寸就喺個廳度做咗一個房嘅。咁呢個就用磨砂玻璃間房啦。咁你中唔中意呢個磨砂玻璃間房嘅做法？如果唔中意，可以有其他做法。想知咩做法，可以打俾我李小姐嘅。咁再嚟到另一個位置啦，呢個都係做咗一幅隱形嘅牆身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係願意嘅話，可以將呢個牆身再全部做過去都可以。但係呢個屋主就唔係好熟，十分中意太複雜啦。咁呢個都係入去呢個房睇下先，其實都係做咗隱形門嘅，可以望下呢個房啦。咁呢個房由頭到尾連貫咗個吊衣櫃、床頭櫃、衣櫃連住大嘅到頂衣櫃一套過啦，係啦，跟住書台位啦，喺門後邊做翻一套書台嘅位置嘅。咁書台位置後邊咧就剩翻大概有2尺書台啦，開門位啦，咁就足夠噶啦。咁啊再嚟翻個廳啦，又係我頭先講個獅子櫃啦。獅子櫃呢個位你知唔知幾大？呢個位係有7尺半嘅，7尺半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做翻獅子櫃、鞋櫃同埋餐台櫃3合1組合都得。但係你想佢點樣做呢？其實你可以話俾我哋每一個裝修公司聽嘅，你嘅要求點樣做嘅。咁係啦，咁可以睇翻嚟翻呢邊廁所位置啦，廁所位置呢邊啦，咁我哋就做咗個 PD 趟接門嘅呢度嘅，將個門拆咗嘅。咁呢個位呢，就做咗一個位啦，同埋後邊做咗成套嘅廁所就西櫃，廁所就西櫃後邊啦，鏡櫃後邊全部都係儲物嘅。咁呢個位置儲物量相當高，同埋下邊呢個位咧全部做晒洗面盤啊嗰啲清潔台位置啦，咁啊成 set 過。另外我轉身後邊呢個位置就透明嘅玻璃玉屏位置啦。咁呢個乾濕分離區你可做可不做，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啦。當然望翻頭上天花頂個位置啦，亦都有人喜歡，亦都有人唔喜歡嘅。咁呢啲就任君選擇啦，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啦嚇。咁啊嚟翻我門口廚房位置啦，廚房位置呢度頭頂呢個位就做咗一個吊櫃嘅，就儲物櫃啦。咁啊呢個位可以放得好多嘅其他嗰啲雜物啦。咁嚟翻廚房 L 型嘅做法，咁啊正常做法嘅。洗衣機位直轉過嚟，窗邊呢個就爐頭位置啦。爐頭位置油煙機位啦，就直出窗位呢個位係最適合㗎啦，因為呢個一抽即出個位置就比較慳位，唔浪費櫃嘅位置。咁另外呢個盤嘅位置就做相當之大嘅，咁廚房就 L 型啦，上面做咗調味架位置啦、微波爐位啦，當然頭頂都做埋個鋁天花嘅。如果你中意嘅都可以做，亦都可以選擇唔做嘅。咁我哋公司都係26條線，免費設計、免費度尺、免費驗樓，啟欣、啟悅、啟盈苑任你選擇26條線，打俾李小姐，隨時為你安排設計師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